冬瓜白皮，瓜好，唔該晒。你呢一刀就舒服晒啊，係嘛？哇，充滿膠質同埋香味嘅。1個鐘頭就煲到嘅湯，睇下白到咧，好複雜，好好味。摸上去咧，啲湯水咧仲要有啲粒粒地、膠膠地嗰個效果。希望各位長老們都會飲到屋企人煮俾你咁靚嘅湯啦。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歡迎又翻到嚟叻仔廚房。嗱，今集我哋又係時候煲靚湯啦，亦都好有幸地咧，今日俾我買到件好靚嘅冬瓜。咁呢一件咧就係白皮冬瓜，大概咧都掹住都2斤重啦，冇記錯。嗱，咁我哋今次咧會煲一煲有滋陰啦，又清熱消暑啦，即係諗起都好開心嘅一個湯。當然咧就有少少技巧喺裏邊啦。咁我哋唔講咁多，嗱，我哋買咗啲靚材料先，帶大家一齊去揀下材料啦，睇下有邊一啲材料你哋中意啦。中意睇外景嘅話，記得點讚支持下啦。我哋揀咗個靚冬瓜，豬豬係咪要呢個啊？白皮冬瓜呢個靚唔靚啊？你要幾多？就要佢嗰度攞埋係嘛？嗰度都我諗都有2斤。好，食攞嚟食咩啊？冬瓜白皮。瓜好，呢個冬瓜好食啊！我見我好靚啦。哇，喐佢！你估呢度幾多啊？呢度我諗都1斤半。斤兩斤，係20蚊，20蚊。 1斤死1兩。哦，1斤11兩。賣佢啦，爆煲啊！先買啲浪嘅幾多流好多。就係要煲埋啲螺。食攞嚟。好，好，好，唔該。哇！呢度斤幾好有水分啊！好，我哋去買埋啲靚雞腳，煲靚湯一定要買靚雞腳先得嘅。要買新鮮雞腳，幾多？要6隻新鮮雞腳。夠啦，6隻。夠咯。15蚊啦。好，好，唔該。多謝晒。好，夠晒新鮮啦。好啦，又翻嚟廚房啦。咁啊，應該大家見到我哋呢個靚冬瓜有幾咁靚啦，原過嚟嘅。咁啊，非常之咁親民啊！呢個檔主，咁啊，大家記得幫襯多啲啦。嗱，咁我哋首先咧，夏天嚟講咧，我哋好怕好熱噶嘛個廚房。咁我哋咧，首先咧要將呢啲靚嘅材料出咗水先嘅。咁啊，亦都係啦，我哋今次選用嘅咧就係呢個豬脊骨同埋呢啲雞腳。嗱，雞腳一陣再講，倒咗落去先。嗱，豬脊骨由於佢咧啲骨嘅成分多啲啊，咁啊同埋咧見到有啲白色呢啲嘢咧，呢啲係啲骨髓，亦都係煲出嚟比較白淨啲、比較有益嘅地方。千祈咧就唔好話沖甩佢啊，搣得佢咁啦。隻骨啦，好嘛？冇咁肥好喎，你中意？隻骨唔肥咯，唔肥㗎，係啊，唔肥㗎。哦係喎，好乾爽，好靚。要幾多啊？40蚊咋，唔要。咁你點啊？最後決定。要一半多啲。一半多啲。得，你要呢邊定呢邊？開頭。呢邊。係。呢度最雜啲俾你。好好。啱晒。就咁咯。唔該晒。你呢一刀就舒服晒啊，係嘛？我好舒服啊。OK 係嘛？掂到謝。係啊。好啊，就咁打嚟，唔該。另外雞腳，我哋啲新鮮雞腳咧，記得咧就一定要幫佢剪指甲。剪指甲人人都識，咁啊點樣先為之剪得好咧？打斜剪上去，唔好剪破佢嗰啲手指頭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啲油咧會逼出嚟嘅。煲靚湯你就俾多少心機啦。另外一樣嘢咧，我哋就要準備翻嚿薑。嗱，呢次因為我哋要俾啲心機落去，煲一啲有質素多啲嘅湯咧，就一定要俾翻幾片薑落去啦，要嚟出水咧辟下嗰啲豬嘅味道。之後我哋加住水先。跟手咧，我哋喺呢一邊已經落翻少少酒落去，咁啊更加辟一辟嗰啲味道咁樣。我哋由0至100出水，等到佢咧就更加之乾淨。嗱咁啊，但係咧，如果你用急凍嘅雞腳嘅話咧，咁就未必要出水咁耐嘅，因為咧急凍雞腳好快腍啊，新鮮雞腳咧就會耐火啲，所以自己去衡量啦。我哋出咗水先，一邊出緊水，一邊我哋就把握時間切咗個大冬瓜先。咁呢一隻大冬瓜咧，真係足足有2斤，我咧就用唔晒嘅，我大概用2/3到啦，即係1斤多啲啦，我哋用。咁啊，首先攞翻啲核出嚟，因為咧啲核係最適合要嚟做煲湯嘅材料，因為佢夠晒係去濕啊咁樣樣啊嘛，所以咧飛咗呢啲囊先。
嗱，咁炆咗出嚟咧，其實我哋可以成嚿抌落去，咁啊唔會話散得咁犀利嘅。不過由於我哋啲湯煲咧太過細有時，咁我先至切開佢2件啦。跟手我哋就切埋呢一個咁不規則嘅冬瓜啦。嗱，咁我哋盡可能咧攞翻直翻些少先，等個瓜。咁佢個樣咧均稱啲，我覺得會。嗱，之後咁樣咁嘅 size， 我哋就切翻呢啲片狀。咁如果你個瓜咧係呢啲咁嘅半圓形咧，我哋盡可能咧跟翻住個形嚟切就 OK 啦。嗱，就咁樣嘅。咁我哋用白皮冬瓜咧，其實同一般嘅冬瓜有乜分別咧？其實一般咧都已經係富有清熱解暑、利水消腫、幫助補充水分、低熱量同埋易飽肚嘅功效嘅。咁其實最大嘅分別咧就係白皮冬瓜咧更加有利於利尿消腫嘅效果㗎。所以如果想清熱利水嘅話，盡可能咧都用白皮冬瓜就會好少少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切翻少少嘅薑片啦，因為咧我哋覺得佢太過涼咧，加翻幾片嘅薑片和一和佢，甚至乎咧你可以加翻一啲陳皮落去都 OK 嘅。之後咧，嗱呢一啲係咩嚟咧？呢就係土耳其嘅無花果乾。咁啊，佢嘅好處係咩咧？平咯，同埋咧佢冇咁酸咯，我就覺得。咁啊，你自己中意用美國又好，土耳其又好啦，咁啊加翻2塊落去就夠晒潤啦。之後咧，冬瓜有一樣嘢好夾嘅，就係呢啲蓮子。你中意有蓮子心又得，冇蓮子心又得，就好啱夏天啦。功效都唔需要多講啦，大家都好熟悉啦。咁啊，落埋啲蓮子落去。之後當然唔少得咧，就係要嚟利水去濕嘅生熟薏米啦，又係每樣俾翻少少，記得浸佢耐啲啊！如果唔係咧，有排煲都煲唔腍啊！話都冇咁快咧，開晒啲碼，我哋啲雞腳咧都仲未出完水，我哋已經係煲得噶啦。所以夏天湯水梗係最緊要夠快手啦，唔使咁熱啊嘛。咁順手咧，嗱呢款湯冇乜味噶嘛，咁我哋咧就攞翻一嚿細細地嘅金華火腿落去，增加啲嘅味道啦，同埋有陣燒滯嘅效果啊，同埋咧仲會係奢華啲、好味啲、鮮味啲嘅。咁呢啲就係少少嘅心得。冬瓜真係好夾呢個金華火腿嘅，試過你就知好嘢。落足材料，即係扭晒薑酒去出水嘅雞腳同埋豬骨咧，你都會聞到佢特別香嘅喎。咁啊，所以靚湯一定要夠料，呢個真係必然嘅。咁另一樣嘢，你睇下我哋啲豬骨嗰啲煲出嚟啲正嘢就係咁啊。所以煲靚湯就最好就咁樣出水啦，0至100，咁啊即刻隔起佢啦。咁隨即咧最好就開翻個暖水去肥一肥嗰啲肥啦，咁啲湯先唔會咁濁啊。同埋我哋可以望下呢啲雞腳，我哋出水咧用咗大概5分鐘到啦，水滾起計。新鮮雞腳就係有呢個彈性，急凍雞腳咧好快就腍病病，冇呢個韌力嘅。想攞獎俾老婆補膠嘅，梗係用新鮮啦。落晒啲骨落去之後咧，你就會見到我哋呢款湯咧真係好悶噶，因為冬瓜就係咁牙炸噶啦，所以大家咧啲冬瓜要甄翻少啲啦，同埋我啲冬瓜切細啲個5公升煲啦，咁就會有多啲空間俾佢滾。之後即刻嚟咯，好飲奢華滋陰咧就係靠呢啲啊！呢兜咩水啊？瑤柱水。浸瑤柱嘅時候咧，我哋想保留翻一啲叫做咬口咧，嗱呢啲都叫大粒嘅瑤柱啦。咁我大概咧浸佢，我諗5分鐘到10分鐘度。咁啊個機會咧冇咁容易撞散，同埋最好咧就臨尾落。咁啊希望一陣可以煲完佢仲喺度啦，咁啊好飲好多嘅。水一滾起咧，我哋真係諗都唔好諗啊！用翻個中大火滾佢30分鐘先，30分鐘之後咧先至落啲最極品嘅嘢俾大家睇。咁啊，一定老婆家人都錫晒你啊！好啦，30分鐘過咗，有啲嘢睇下噶咯喎。嗱，一定要用中大火，你啲湯咧有骨水咧就開始白淨啦。跟住我哋有個秘密武器又出嚟啦！嗱，老婆仔女錫晒你就靠呢啲啦，甚至乎我啊中意長老錫晒我啊最好啦。係啊，咁啊呢啲係咩嚟啊？澳洲禿參。咁啊，未識發嘅記得睇我之前嘅影片，非常之咁有益，低脂肪，增強抵抗力。咁啊，長老話齋，如果呢啲要過節先食嘅話，咁就真係慘啊！所以有時我哋發定多啲啊，咁解啦。嗱，唔好發到咁盡喎，你見佢有一定嘅回彈嘅。咁啊，呢啲急凍咗啊，我之前稍微叫做拖一拖啲滾水落去啦，殺一殺佢啲味道。咁啊，如果你嗰啲係刺身咧，冇咁好煲啊，咁我哋呢啲咧就會耐火啲 ，OK，咁啊拖一拖佢。
咁啊，點解要而家先落，唔一開始落咧？因為煲湯底咧未夠味噶嘛，咁所以就要出咗個湯底個味道先，我哋先將條海參落埋落去，一次過較翻一個中細火嚟去滾佢，等佢入下味啊，出下啲膠啊，炆下佢先。隨即我哋再去煲多半個鐘，即係呢款湯咧1個鐘頭搞掂佢啦。哇！咁快就足足1個鐘啦，即刻咧熄咗個火，睇下咩環境啦。嗱，睇下落足材料1個鐘頭都叫做短火嘅靚湯啦，夠晒白淨嘅。咁啊，你中意補膠又好，清熱又好，生津利水，乜嘢都齊晒啊！你睇下我哋啲冬瓜湯，輕微嘅油分，幾白淨。唔使話搞咁耐嘅，我哋煲啲靚湯，最緊要我哋啲心機啊，啲先前功夫落得夠咧，你都可以煲到啲咁好嘅湯。雖然我哋個材料咧真係正到不得了啊！你睇下我哋呢啲，咁你話你屋企人係咪錫晒你啊？仲要你同佢講你煲咩湯？煲冬瓜湯咯，煲冬瓜湯煲到咁嘅樣，你真係今晚唔攞獎都唔得啦！嗱，呢條海參你中意就咁食都 OK 嘅，不過我相信咧就唔會話太夠味。咁啊，我一陣睇下有冇時間再去煮埋俾大家睇 ，OK？嗱，咁啊，如果中意呢一款咁奢華、咁有益嘅冬瓜湯咧，記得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頻道，因為有你支持咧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4季都有好湯飲，屋企人咧都錫晒你哋，一家都健健康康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哇，充滿膠質同埋香味嘅。1個鐘頭就煲到嘅湯，睇下白到咧，試翻啖先，好複雜，好好味，摸上去咧啲湯水咧仲會有啲粒粒地、膠膠地嗰個效果，仲要有咁正嘅新鮮雞腳啊、海參食喎。今晚嘅主角一定係你啊！諗下咧，夏天都係唔好搞咁多嘢啊！嗱，一條嘅呢個海參。你中意點樣食就點樣食啊！有時開條又得，煲咗1個鐘頭咧，都仲係咁爽身嘅。所以呢一隻海參咧係特別襟食嘅。我哋求其切翻啲片又好，條又好，咁啊好分裝啦。咁啊大家都補得到啊嘛。哇，係咁啊唔好似咗咁細嚿，太過細嚿咧又冇咗多個標。小弟身家冇乜，啲家當喺晒呢啲海味度噶啦，咁樣就算夠晒奢華。希望各位長老們都會飲到屋企人煮俾你咁靚嘅湯啦！好肥啊！啲嘅就已經係過咗一隻手板，爭成寸出嚟，好大條嘅，係咪 ？OK， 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由於之前嘅葱燒海參咧大受歡迎，好多網友都諮詢澳洲禿參點樣揀、點賣、浸發嘅時候有啲乜嘢要留意。所以今集咧就帶大家一齊買，再發足5日。製作咧真係一啲都唔容易。如果認為影片實用有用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叻仔啊！我哋一齊出發啦！